咁啊，我知道咧就荷里活咧嗰啲燈咧，同我哋香港都好唔同喎。嗱，我都拍過西片啦，都叫做過。佢哋係好聽保險公司話，如果保險公司覺得個動作危險，佢哋就唔做啦，多錢都唔做啦。咁但係如果判俾我哋香港人咧，或者捉香港人嘅燈過去咧，就冇乜所謂喎，會唔會咧？中間呢度可能有少少認知上嘅出入。係。咁據我嘅認知咧，佢唔係話保險公司嘅問題，而係話我哋每一組戲咧都有一個叫安全隊長嘅人喺現場嘅。咁當然你話譬如大嘅新大嘅特技咧，其實每一套戲咧，荷里活都係好早之前咧就已經係定好班底㗎啦。請邊個請邊個請邊個，未拍之前咧，你都係要翻工嘅，即係佢當然有一個日期啦。譬如幾時開始你就履行你嘅職務啦。咁譬如當我哋新啦嚇，咁我哋就早半年就開始嚟度嘢練嘢。咁呢個安全隊長咧，所謂 stunt coordinator， 即係佢亦都係一個武術指導咧，都可以咁講。但係佢又唔負責度嘢嘅，佢就負責安全，同埋佢負責睇，譬如有啲器械啊，或者係譬如我架車要咁樣反，咁然後咧佢就係睇你呢個反呢個機器係合唔合格，反之後有咩危險，佢係負責睇呢啲嘅。咁嗰個人咧都會同我哋一齊翻工噶啦，因為我哋有動作。咁佢都係朝九晚五，佢唔使練嘢嘅，佢係睇住我哋啫嘛。咁我哋喺度度嘢，譬如整一條威亞，有啲咩安全上嘅問題咧，佢都好客氣嘅，佢會即係疑問地話阿 Dion 呢度咁樣你做威亞，喂，如果個演員做會唔會有啲咩危險？佢如果唔識嘅，我話唔識咪練咯，所以我哋咪嚟咯。哦，練，咁佢啊即係冇嘢噶啦。即係佢疑問你，然後咧你解答到佢咧就冇嘢。咁呢個人咧，亦都係好似你頭先話齋，係直屬呢個保險公司認可嘅一個武術指導。我頭先點解之前我講話荷里活佢啲扣得好實嘅咧？扣得好嗱，就係呢個又其中一個例子啊！你要做呢個 stunt coordinator， 你有 A、B、C 級，你如果去到 A 級片，即係 Matrix 呢啲 A 級啦。Spiderman 呢啲 A 級啦，咁 A 級嘅武術指導，你就做過好多危險嘅動作啦，判斷過好多即係 stunt 都冇出錯，先至可以繼續做。你一出錯就玩完㗎啦，好似大家都知道，即係有啲即係喺電影出咗意外㗎啦，好大件事嘅嗰個製片或者嗰個 stunt嗰啲就。呢一世都唔使再資助。烏鴉啦，你都咪睇到咯。係咯，嗰個除咗牌冇即係個監製都係罰咗10年定15年咧。15年我記得好似係15年唔準拍戲。係啦，咁所以佢哋嗰啲個扣咧個制衡咧，其實係幾有用嘅。咁但係我哋就難執行啲啦。而家想翻工都難啦，唔好講話。係近呢10年啦，家樂哥做咗會長，我哋先有保險就叫做，之前都冇嘅。我哋香港係，所以時代進步咯。咁我哋係咯，都多謝阿會長嚇。係啊，即係再支持阿會長，今年再做過。咁另外咧就係你未講完咯。係嗱嗰個其實嗰個扣咧，嗰個扣係扣得好，即係咁實，咁又點樣咧咁？就係去保障佢安全咯，咁導致到你頭先可能亦都係有一啲誤會咧，就係話覺得嗰啲 stuntman 係聽保險公司話，如果保險公司話咩唔得咧，就多錢都唔做。其實唔係咁嘅，即係其實就係呢個安全隊長，佢係直屬呢個保險公司委託去睇住安全嘅人，然後佢亦都有一定嘅經驗去判斷你呢個有幾危險，咁然後咧。美國咧就係咁樣嘅，譬如我就算揸架車，揈一揈尾，佢都要你，我諗最少都要試2個禮拜啦，即係未拍之前。咁然後你唔係話跳上架車就試喎，首先揾一間合格嘅飛車公司，合格嘅指導人員，然後合格嘅場地，
咁你先至去訓練2個禮拜，然後呢2個禮拜裏面呢，係做咗超過500次㗎啦，已經先至拍嘅。咁理論上啊，就唔會有意外啦。咁而家你講緊嘅係喺現場，即係我哋嘅認知就係，喂，呢個動作得唔得啊？哇，好危險㗎！係嚟到現場先知危險啫嘛。人哋2個月前知道咗㗎啦。咁同埋試咗啦，用一啲唔同嘅保護方法。譬如你要空中呢一 part 嘅要幾多個轉跌落嚟嘅，你就係要呢一 part 嘅話，我喺呢度已經試晒，下邊呢啲全部好安全嘅措施已經準備好啦。咁嗰個新嗰啲 data 咧，亦都係喺現場睇過呢個人，即係呢個表演者。就係好耐之前已經請咗㗎啦，咁就已經係翻工嚟試㗎啦。咁冇問題啊，跳過500次啊，好 OK 得咁咯。即係其實就係你話唔得幾多錢都唔做咧，就係喺好早之前就可能傾咗或者發生㗎啦。即係話52樓要你跳落嚟，哇真52樓喎，下邊冇嘢喎，我梗係唔做，傻㗎。我落山都唔做啊！唔係，即係佢哋係有好多方法，你睇都睇到嘅，即係好危險。哇 Fast and Furious 嗰啲飛車點拍？冇得拍過我哋嗰個諗法。咁佢哋係即係用一啲唔同嘅辦法去解決，去喺電影上邊嘅一啲問題啊或難題啊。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哋咧可以稱得上係一個工業。咁我哋都想追求嘅，我自己都曾經帶過荷里活一啲 system 翻嚟，但係唔 work。但係個 budget 同埋時間上唔 work 㗎嘛，我哋係。但係即係有一樣嘢就得咯，就係可以即係比較輕鬆啲嘅，就係拍啲即係前期我哋想嘅諗法嘅 previs 就係點樣度，點樣打，點剪咗之後就擺落嚟，咁然後而家好多啦，而家成個中國幾乎稍為有啲製作嘅，全部都要咁樣啦。即係你拍一次，以前係冇嘅，甚至或者唔興啦，可能有我自己唔知啦。即係我去荷里活之前呢，我撈咁多個地方呢，都冇呢樣嘢嘅，係直至我做完之後翻嚟，我覺得咦會好啊！呢個真係好嘅，慳到製作部門嘅錢啦，亦都唔需要大家到時候喺度估啦。每個部門都知道哦，原來呢個動作係咁，服裝就要準備啲咩啦，美術嗰度係準備啲咩啦，道具又要點樣啦，咁樣咯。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咁而家都叫做即係好多人都用呢一個方法啦。咁變咗阿安哥就係、都叫做80年代入行啦，就係香港電影最光輝嘅時候。喺80年代，其實我係78年入行。OK， 亦都因為咁樣咧，吸引到荷里活咧，揾咗好多香港嘅同業去嗰邊發展。到而家啦，呢一代啦，呢一代嘅武師特技人，可能佢哋嘅機會冇以前咁多。咁你點睇呢？同埋可能佢哋個身手上嗱，我點解咁講呢？我自己想睇就係我發覺嗱，近年好多港產嘅所謂動作片呢，都係打拳啊。嗰個變咗冇咗以前嗰啲，你知嗰啲啦。但係嗰啲係外國嘅西片係好中意噶嘛。就算近期嘅上戲啊，楊紫瓊好多嘅西片啊，或者成都仲係用緊我哋以前80、90年代湯告老師嘅《職業特工隊》都係啦，係咪？咁你會覺唔覺得係咪好似有咗個斷層喺度呢？斷層呢，我真係要不得不承認係有嘅，因為其實喺80、90年代，我哋電影最輝煌嘅時候呢，流行嘅動作呢，都係有啲招式啊，可以咁講。咁，但係你又唔可以抹殺呢個現實，就係時代轉變呢一個事實。咁當你睇得多，譬如即係全部招式嘅，即係你打，即係全部都係有呢啲咁嘅功架啦嚇，所謂嘅招數嘅元素喺度嘅時候，咁可能啲觀眾，你又擺架，我又雜架啊！我聽過唔少嘅，但係咧，其實喺嗰段時間咧，係真係欣賞功夫動作，即係等於我頭先開場嘅時候，我點解徐小明同埋呢個袁家班佢哋度嘢咁好睇咧？
佢一個鏟腿，佢隻手都要即係睇下擺邊，咁樣喂呢隻手擺呢度好啊，擺呢度好啊，都要研究嘅。咁形成咗就係每一個動作都係好似一個構圖咁樣嘅感覺，然後你會覺得好睇，然後你哇你又唔知點解好睇，但係你其實就係俾嗰啲花招吸引咗，好得意啊！無端端你一轉身，又吉咗穿咗你件衫，一擰轉面，哇！原來俾你插穿咗啦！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小嘅花招咧，其實就係好吸引嘅。咁但係我覺得咧，就係因為點解會演變到而家斷層，同埋而家啲人，我真係可以大膽啲咁講咧，係真係冇乜人識㗎啦。係冇乜人識，即係點樣度我哋以前嗰啲，即係我係水尾㗎啦。因為我真係有幸喺88年入行，啱啱就興文初片嘅。我記得我入行嘅時候，日文初片，日就係即係菠蘿萁啊、14香啊嗰啲搭條街道竹林，即係黃竹洋打到七彩，即係總之日都係打。去每一套戲，即係我哋周圍走噶嘛，撈舞師咁周圍走，去每一套戲都見到唔同嘅武術指導，佢哋都做緊同一樣嘢，就係諗啲招數點好睇。但係而家啲人唔會同你諗招數點好睇，點難度？喂，點勁啊！一腳上去3樓飛落街啊，成架車撞入去啊，咩呢個？即係佢哋而家係諗呢一啲嘢。咁但係你冇錯嘅喎，其實我覺得係因為時代轉變嘅問題嚟喎呢個。你不能不承認，到今日我哋而家香港嘅電影界已經陷入呢個冰封嘅時期，大家冇得拗啦，唔可以再喺度話唔係啊，咪冇都唔好撐噶啦，真係。但係個原因係咩？咁時代轉變啊嘛。喺10年前，唔好講10年前啦，5年前，疫情前咧，我都唔相信呢個世界可以唔需要電影。但係而家越嚟越接近。唔需要電影，你講笑啊？黐線嘅！你而家睇下有幾多電影院，即係唔知去邊？得閒就執一間㗎嘛嗬。咁跟住我哋嘅同業，大家都係覺得係好即係好困難。個原因係咩？而家俾一啲叫做短視頻，一啲短劇啊，大家上網攞住個手機喺地鐵搭車嘅時候睇劇。睇電影，哇！我哋以前睇電影，譬如尤其是我哋以前有新戲上咧，喺呢個午夜場嘅時候咧，收到風，喂，邊個嗰部，喂，大哥嗰部上咯，呢個禮拜6，喂，快啲撲飛埋，揾下邊個，睇下有冇飛，攞2張飛嚟，好期待，係喺度等星期6嘅來臨，然後入去戲院，大家一齊 enjoy。去睇住呢個大銀幕，哇！今次呢部戲，哇，真係好精彩啊，好精彩！大家咁去分享嘅。但係而家咧，個別喺屋企，我睇完啦。琴日嗰部咩，睇完你俾佢睇屋企咯。咁上網啦，係有好多渠道啦，盒仔手機啊、平台啊，等等。咁呢個係時代嘅轉變，唔關我哋事嘅。咁但係時代嘅轉變關到我哋事嘅就係我哋機會就係流失，因為而家嗱好坦白講，我都唔少人揾我拍短劇嘅，但係我答佢，我話我唔識拍，點拍啊？跟住你話俾我聽，我話好高 budget 㗎，我哋300-400萬㗎，300-400萬，高 budget，好高 budget。咁300-400萬，我哋以前前期嗰陣時睇景係咯，傾下概念嗰陣時已經起動費都唔知啦，咁啲都未去到即係真係個上軌道嘅時候，但係佢300-400萬就已經係好高 budget 拍晒。跟住後尾我聽到有啲同行講，哇，真係好高㗎啦，80萬拍完㗎啦，120萬拍完，咁我真係唔識，真係 sorry。咁我變咗我哋就係，但係我仲係有個心就係話我都搞緊嘅。我自己都搞緊一啲古仔啊，同埋同啲志同道合，大家去搞緊電影嘅。但係佢西片都仲係用緊以前嗰類打鬥啊嘛。嗱，你睇下《John Wick》第4集，即係甄子丹嗰套啦。
嗰條樓梯係係咪記唔記得好似皇家師姐唔知邊集咁咧？記唔記得？係又係咁下邊打上去落翻嚟，係一模一樣。一模一樣嘅。係啲鬼佬係好中意喺打到上去，打幾個大反係啊，跟住打翻落嚟咁成啊！我都記得係甄子丹有集皇家師姐係咁樣噶嘛，又係喺度打。我懷疑嗰集係欣賞度添啊嗰場。咁唔出奇係啊嘅，咁啊子彈但係好多時都我見到我喺戲院睇，見到啲鬼佬拍掌嘅喎，哇！嗰真係即係係嗱，講真嘅，我哋係咯中國武術嗰個元素咧，其實係好精彩嘅。係咯呢樣嘢真係不得不自己讚自己，我哋呢個中華武術。如果你俾啲即係難聽啲講句，你俾年輕一代叫佢度咧，可能俾條樓梯你未必唔識度得到喎，真係個真係唔識概念一喎。定唔係咁。係喎，點樣追上去兩邊打，跟住又打落去碌翻落嚟係嘛？即係以前你哋嘅叻嘅指導就係可以將你哋以前學嗰啲民初嘅招式擺喺現代嗰度用，係啊，變咗鬼佬，咦覺得鬼佬話咦都得嘅喎呢啲咁嗱，你睇下上戲喺個巴士度又可以打咁樣係嘛？地鐵度又可以打，佢哋用翻，你變咗係而家冇咗呢一樣嘢啊！係好好睇嘅其實。好睇㗎，好睇㗎。你就算Spider-Man 2啦，Matrix 唔使講添啦係啊，Matrix 係啊一定啦即係成套戲個概念個導演點解要請我哋過去咧？個原因佢哋就係想佢哋用外國嘅演員去打一啲中國功夫。而咩叫中國功夫咧？就係呢啲要有招式嘅中國功夫。仲要擺現代用喎，係係啦咯係咯。就係咁樣咯。咁佢就構成一個好新穎嘅畫面咯，係嘛？大家覺得好新鮮咯，咁就成功咯。OK，咁其實 Spider-Man 2我做嗰集嘅 Doctor Octopus 嗰集，你睇佢嗰個導演都係即係其實佢請我都係經過一輪又係嗰啲咁嘅鬥爭。佢請我之前咧，就有一個人咧就畫 storyboard， 就畫 Spider-Man 打鬥嗰幾場戲咧，畫咗半年，都個導演即係感覺唔到你畫緊咩啊，或者咩嘢。咁跟住然後就佢可能睇到 Matrix 啦，或者咁樣，就有一個場合咧就咁啱一個聚會嚟嘅，我哋會一個聚會，咁個導演又即係見到我知道我喺度，咁啊大家同我經理人又傾咗幾句，咁然後就你我哋可以約下過嚟傾下喎，有場戲點，咁啊我經理人就同嗰邊即係約時間啦，咁跟住就去同個導演真係喺寫字樓嗰度大家傾偈，咁佢都冇俾個storyboard我睇，冇俾個劇本我睇㗎，完全真係傾偈嘅啫。佢話如果嗱，我哋有Spider-Man， 如果有 Doctor Octopus 咧，佢係4隻爪嘅，好犀利嘅咁樣。喂，如果喺個天台嗰度打，跟住啲跌咗落去嘅車，跟住個仔打到最後，點樣救翻呢一班乘客啊？咩物，你又點睇啊？咁我哋好在就係我哋嘅成長咧，就係慣咗即刻嚟，即刻噏，即刻。咁我就講咗而家你睇到 Spider-Man 2嗰場戲裡面嘅大浪啦，咁當然細嗰啲招數嗰啲我就後邊就再度啦。咁我同佢講咗呢一場戲之後，佢即刻行咗出房。咁我心諗咩事啊？喂，中意定唔中意？就係算啦，咁咪你睇下你點。跟住個監製即刻就嘿啲人，過嚟傾兩句。咁咪即刻話簽約啊，即係話導演好中意你個概念，你即刻點。咁好啦，你睇翻呢一即係總之 Spider-Man 2裡面所有嘅動作咧，都係有嗰啲元素嘅。但係我唔可以 Spider-Man 真係唔可以喺度打呢啲啊嘛，你個問題。咁但係都係有嗰啲元素嘅，即係譬如有啲 action 係即係我哋即係80-90年代嗰陣時嗰啲元素喺度。咁佢個導演，我即係做完個 previs 之後，個導演就正話：哇啲人，佢話我好似睇到 Spider-Man 咧喺度喺個同個敵人一邊跳芭蕾舞一邊打鬥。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幾開心嘅，即係事啦。咁你又可以一邊做嘢一邊就可以有人賞識
咁呢個係真係最賞心樂事。所以年輕一輩嘅指導或者成咧，盡量去學多啲，睇多啲我哋舊時嘅作品，其實好㗎。溫故知新啦。係啊，我以前因為我96年入行啦，我哋以前中意睇電影係中意研究啲鏡頭點玩。我最記得我同幾個朋友扮呢個《喋血雙雄》嗰幕咧 ，Intercut 嗰幕即係周潤發、李修賢、周潤發、李修賢即係坐喺度擔有煙嗰個咧。我係攞個單車擺喺鏡頭喺度扮李修賢、扮周潤發、扮李修賢、扮周潤發，即係以前係咁樣玩嘅。係。咁變咗慢慢你去學習去吸收佢點樣拍啊嘛。最緊要有呢個興趣。係啊，我哋以前做電影係真係中意電影先去做，咁變咗資源上啊，或者你可能迪安哥好多嘅電影都去睇下點打啊，人哋點樣做啊，我又點樣構思將佢改良啊成。而家係變咗冇呢樣嘢，所以變咗好沉悶，來來去去都係打拳。其實老實講，我自己覺得，如果我哋香港人拍打拳咧，點樣都拍唔過外國人嘅。即係我嘅睇法。係咁即係片種唔同啦，我只可以講，即係譬如話你睇下嗰套戲嘅主題係講啲咩嘢？呢個係比較重要啲。即係我自己咧，如果係度動作咧，我一定係睇跟個戲去走嘅。即係如果個戲唔係嗰樣嘢，你夾硬掟嗰樣嘢落去，因為你中意而擺落去咧，我覺得亦都係格格不入。萬安哥，咁啊好多謝啦，都講咗好多好精彩嘅經歷啦。咁嗱，有樣嘢我想問你，你個人覺得自己做演員中意啲啊，定還是就係做指導啊、動作啊、導演啊都中意啲？因為嗱，點解咁講咧？我覺得你演出咧係好正嘅喎。有邊度好印象深刻咧？無間道啦，古惑仔啦，竊聽風雲啦，係嘛？咁同埋喝彩啦。點解喝彩我特別中意咧？就係我從來冇諗過一個武打嘅指導咧，可以扮學生哥唱歌。咁我都有後生嘅時候嘅。佢企喺張國榮隔離就一齊串啦。我記得好似串阿陳百強㗎，係啊，有陳百強㗎嘛。咁啊可以真係好好睇喎，即係等於見到大傻哥做差佬咁，即係個感覺係。咁你個人覺得你中意做演員定係做幕後指導嗰啲咧？其實如果你真係俾我揀咧，咁我都會揀指導嘅呢一個方向嘅。咁但係你如果問我，喂，兩樣你都有得做嘅喎，嗱你保證我兩樣有得做咧，我就揀演員嘅。因為由於我點解會中意武術指導咧？因為我驚演員冇得撈，生命係比較短啲啦。呢個即係開多飯嗰個嚇，自己唔係啦，嘅都係講真嘅，我亦都由細到大自己都信鏡啦，信下塊鏡。哇！你做明星得唔得㗎？你做幕後可能都會好啲咁樣。咁我覺得即係當陣時咧，我自己係唔夠靚仔嘅，即係個信心係唔夠。唔係話你喝彩，你企埋張國榮度差唔多咁靚仔喎。咁犀利，多謝。咁嗰陣時亦都係一樣啦。嗰陣時又係都係嗰陣時做緊道具嘅。咁就係嗰個製片見到我即係喂靚仔，喂都即係差唔多年紀啊！見我哋差唔多年紀，咁我又即係由細到大咧，就即係可能自己中意打扮下嘅。即係我做道具咧，都係又戴隻耳環啊，遮晒頭，即係嗰陣時又獅子頭啊，咁長長地啊，咁嗰啲，咁即係着啲即係懶係有型嗰啲咁嘅衫，但係做道具嘅喎你，咁人哋就覺得話呢個道具仔都幾得意喎嚇，幾型。咁跟住個製片就話：喂，有興趣你橫掂都喺度開工啦，喂做個同學啊！咁話嚇做同學，好啊，做同學啊！咁跟住咪就係咁樣咯，就係做咗佢同學。羨慕死人啊！好多人你做張國榮同陳百強嘅同學喎，企埋一齊喎，大佬幾靚仔啊！已經係成為歷史嘅經典。鐘保羅都冇份添喎嗰陣時，做咗另一個角色。嗰套戲有鐘保羅。另一個角色係啦，唔係做學生啊嘛，做 DJ 嘛，鐘保羅係。好似係陳百強阿哥啊嘛做，係啊。啊！你做同學喎，做張國榮、陳百強同學。係啊，咁我都係感恩啦，感恩即係話遇見啦，好多朋友即係劉偉強嗰啲幾乎我拍劉偉強咁多部戲，佢都有叫我做一個角色嘅。咁啊呢樣嘢啊，多謝劉導演有眼光啊！古惑仔啦，傻強做得好啊！係啊，係㗎，都傻強啦，都即係我都覺得，即係仲有一套人皮燈籠，唔知你有冇睇啊？有人皮燈籠做荷蘭仔，即係嗰套都跟阿張耀揚啊嘛嚇，有張耀揚啊嘛，
同埋阿劉家輝，係打 ending 啦，最後佢哋喺個差館嘅。跟住就《竊聽風雲》啦，錦哥啦，就呢個正啦，我有睇。風雲啊，中華英雄啊，呢啲都一路有。中華英雄咧，嗱呢度要講啦，一路我都問咗好耐個鬼僕係邊個嚟嘅，戴住面具冇人知。後來問咗好多行家咧，哇身手咁好嘅，原來係阿安哥嚟嘅。係。咁但係咧就我知道咧就阿安哥咧，你個女咧都係入咗行嘅喎，近年係嘛？咁你對佢期望，你係反唔反對佢入行咧？首先嗱，其實我就唔反對嘅，係，但係咧我又唔係話好極力推薦。個原因係咩咧？個原因係我知道呢一行做呢一行真係好辛苦嘅，真係你睇表面就風光，哇！水銀燈下邊係嘛？家下真係大佬紅地氈，哇！即幾個 secure 咁樣保住你咁樣上架車啊，或者去邊度出席啲咩場合啊、宴會啊，咁咪着到靚靚咁樣上台影相咁。咁呢個係喺表面上係非常之吸引嘅，絕對。咁我自己亦都呢個感受過啦。咁但係當中嘅痛苦呢，係唔係個個人承受到嘅？即係等於一啲壓力。我當傳媒嘅輿論啦，你今日着件衫點樣？咁佢影咗之後呢，跟住就話你即係任佢噏嘅。咁其實你個原意又唔係咁，可能你同某即係我當我個女啦，同某個男仔夜晚出去食飯飲嘢或者點樣，如果俾人影到，跟住就又可以作唔知乜嘢，咁你咪好唔開心。咁再講現實啲就係你喺公司你得到嘅待遇，同一套劇同一個鏡頭，哇！呢個就整好晒張凳，即係等你嚟。咁咧，你哋咧，喂，係啊，埋位坐咗5分鐘，就係等嗰個阿姐或者阿哥。咁同一個鏡頭，唔同嘅待遇，你會未必承受到呢啲壓力咯。因為你細路仔嘛，唔同我哋，唔同我自己就一開始就好中意，所以我又開始好喺最底層，慢慢上去，即係經過一啲磨練啊。同埋一啲掙扎啦，先至可以發到芽嘅過程。同佢一開始嘅時候就係佢咁讀完書，因為一個機會即係星夢參加呢個星夢歌唱比賽出咗嚟，咁然後就入咗 TVB。咁咧，咁你喺 TVB 嘅成長你就你要自己掙扎咯。咁同我哋嗰個年代有好大嘅唔同。咁但係我姑勿論無論點都好，我話嗱，爸爸咧一定支持你嘅，無論你做乜嘢，個底線係唔可以犯法。你做攝影師又得，你做編劇又得，你做 production 又得，任何嘢，只要你唔犯法，我就一定支持你。OK， 我話你唔需要一定要做呢一行㗎，你唔一定要做幕前㗎，你做幕後都得。咁但係當然佢做幕前，我哋全力支持啦。咁啱最近又係同佢去廣州，就即係同佢唱咗一場演唱會啊！哇，精彩！加油啊，天天！多謝。咁咧，我哋每一集咧，他們是舞者咧請嚟嘅重量級嘅嘉賓咧，我哋咧都有啲少少嘅心意咧，係送翻俾佢哋咧，係表揚佢哋喺呢一行嘅貢獻嘅。咁首先嚟個係感謝狀先，就係俾阿安哥。哇！連我重量你都知道。梗係啦，真係嗱，呢個係。OK。我哋陣間可以影張相啦嚇。好啊好啊。咁另外咧就係每一個嘉賓咧嘅禮物咧都係唔同嘅。係。佢係咩咧？嗱，我知道安哥咧就係即係拍個西片啦嚇。咁啊，揚威國際紅葉之光咁啊，嗱呢個係送俾你嘅。OK。係啦。多謝多謝。我哋可以影張相嚟一齊。多謝多謝。係啦，影下相先。咁啊，多謝安哥你啦，就嚟我哋呢個節目啦。係，唔好客氣。希望有機會真嘅，講真嘅，一齊合作。好啊，因為我哋做咗兩兄弟都。我期待期待。你做兄，我做弟。哦，冇所謂。多謝晒，多謝晒。OK OK。咁啊，唔阻你啦。咁啊，知道你有工作在身，咁啊，多謝你出席。OK。多謝大家捧場，繼續支持我哋香港電影。係。加油。好多謝。